Hello，相信大家睇完片頭都知道今日你哋會跟我嚟 JA 去邊度旅行啦。我哋今日嚟到西貢，屬於香港嘅後花園。咁第一站我哋就首先嚟到西貢嘅一間酒店啦，我會話好靚嘅，而且係開幕冇耐嘅咋，大約開咗2-3年左右，就係 WM Hotel。咁我首先嚟到呢度 check in 咗之後，我哋攞咗房卡啦，就落去下面。你就會見到呢度就係我哋嘅自助餐嘅區域，佢有晚餐、自助餐、早餐都有。不過我哋就冇食晚餐，淨係食早餐。我哋條片都會有㗎，所以想睇有咩食就繼續睇落去啦。然之後行出嚟就會見到呢度有間健身室，同埋出面有一個好靚嘅禮堂。我哋喺度住嗰2日，其實都有見到有好多人喺度擺婚禮。跟住你見到呢間酒店好大㗎。佢分咗3個 tower， 而且佢有健身室、游泳池。佢個游泳池仲要係露天游泳池，非常之靚。咁我哋就係住呢個 Peak Tower， 上到嚟1樓，記住佢係3101，唔代表佢係3樓噶。我哋上到嚟1樓，嚟個簡單嘅 room tour 先啦。咁首先開咗房門啦，跟住我哋一入嚟喺右邊就會見到我哋嘅廁所。我今次 book 嘅呢間房型係有個浴缸，同埋亦都有一個企缸嘅。跟住呢邊就係個廁所啦、洗手間啦，然之後佢行出嚟呢，先會有個洗手盆嘅，跟住有塊大嘅鏡，呢度就有啲茶水間，然之後一張大床，同埋呢度配埋一個露台噶，而且係望住呢一個戶外嘅景，好舒服。咁我哋簡單做完個 room tour 之後，我哋就落到嚟呢一個健身室同埋泳池，喺地下啱啱有介紹過。大家記得留意翻個時間啦。咁入咗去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左右邊男廁同女廁就俾你更衣室嘅。上泳池呢，我哋就要拍卡，然之後搭 lift 去 LG 去到 R， 即係去天台。因為佢係屬於一個天台嘅泳池，所以你見到佢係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嚟噶，係好舒服。好多人都會選擇攤喺張凳上面曬下日光浴。360度嘅望海。其實呢個泳池如果要游晒呢，其實都真係好攰啊！我估應該大約有50米添嘅，其實加埋你個彎度，好靚。除此之外，你喺度會見到對面係一啲特色嘅房型，你見到有人喺度擺求婚嘅設備。咁我哋介紹完酒店嘅設施之後，我哋行到出嚟呢度西貢嘅海濱長廊。咁我哋就係沿住呢個海濱長廊行翻出去西貢嘅市中心嘅，大約步程我估10分鐘左右啦。咁行翻出去嘅途中呢，你會見到呢度係有人出租呢個獨木舟，俾你撐去西貢出嘅海岸，包括係啲洋洲啊、白沙洲啊、橋咀島啊，又或者係再遠多少少嘅綠丹島、吊鐘洲等等。係好出名噶，都係。咁我哋沿途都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攤檔啦，俾你買一啲小作物咁樣樣，環境都係好舒服嘅。如果夏天你就記得帶多把遮啊，因為我覺得遮光嘅物品唔係話好多，即係冇乜樹蔭啊。咁行出嚟嘅時候，你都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免費嘅練習場嘅高爾夫球嘅一架船啦。俾你去呢個叫做滘西洲啊，佢入面呢，你見到呢個套餐係包咗船飛，亦都包咗高爾夫球嘅任打嘅設備，係非常之好嘅一個 package 啊。不過我就未去過啦，我建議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上網。咁我哋行到出嚟西貢嘅市中心啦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好多唔同嘅船家喺度攀咗塘，擺咗檔口嘅。包括可以俾你搭船去呢啲廈門灣啊，又或者橋咀島啊等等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係 book 咗夜晚嘅一個初文漁嘅一個團。咁去到夜晚6點半左右，然之後我哋搭上船啦。咁跟住呢，佢就會個船家就會載我哋去到一啲遠少少嘅地方啦，都係喺西貢海域範圍入面嘅。然之後我哋就會喺呢度初文漁。咁船家都會介紹一下嗰啲鈎會點樣用啊。到時候你哋如果嚟玩嘅話，記得要聽得仔細啲啦。咁你見到呢啲設備咧，好多唔同顏色，呢啲叫
魚排啊。咁其實錯墨魚就喺度坐下，擺個魚鈎上去，透過啲光，等啲墨魚黐住你，跟住一向上勾就會勾到隻墨魚啦。咁大約2個半鐘呢，我呢就其實係釣到1隻。但係其實我哋同船嘅人呢，係用咗佢哋自己嘅魚竿去釣，真係可以釣到好多啊！只係我哋技藝未精啫。咁我哋大約10點零鐘啦，就翻嚟西貢市中心，跟住就完成咗今日嘅活動啦。咁去到第2朝，我哋落到嚟呢個自助餐嘅早餐，你見到啱啱有個牌仔㗎，佢係擔心你哋如果2個人都出晒去攞嘢食嘅話，張台會唔會突然之間俾人用咗？咁就唔會啦，有呢個牌仔就去阻隔呢個情況出現。咁佢呢度有啲自助嘅 pancake 啦，其實熟食又或者係有人整嘅雞蛋，我相信雞蛋嘅料理喺自助餐嚟講係唔少得嘅，一定，尤其是係早餐。有呢啲咖喱角啊、炸兩啊、炸饅頭啊呢啲咁嘅嘢食。都係好中式嘅，不過我覺得味道都唔錯，大家嚟到都可以記得試下。仲有呢啲麵包類啦，同埋生果就必須啦。同埋今次呢個自助早餐係我哋經 trip.com 買嘅，咁所以佢係包咗呢個自助早餐。咁除此之外呢，其實仲有一啲甜品咁嘅嘢嘅，仲有啲 yogurt。咁當然啦，佢呢度其實早餐都有麵檔俾你自己嗌，其實可能落啲丸啊、菜啊。咁作為一個中式嘅早餐，呢啲就走唔甩噶啦。最後俾大家望一下個環境，因為之後我哋就會去遊覽呢個西貢嘅地質公園4棟火山導賞團。咁其實呢一個導賞團呢，我哋係由經 K6去到做 booking 嘅。咁佢由西貢碼頭出發啦，你都見到呢，其實啱啱我所講話西貢有啲人會租呢個獨木舟嚟到撐咗咧，佢哋都會撐到咁遠噶，大約3-4個鐘左右啦。咁我哋第一站就係嚟到呢一個睇六角柱石嘅一個地方。咁其實我嘅專業知識都唔係好多啦，所以如果大家想去睇嘅話呢，我哋建議真係 book 翻個導賞團，等個導遊去到好仔細咁介紹。咁導賞團嘅資料我會擺喺下邊嘅 info box 噶啦，你想睇嘅話就可以去問佢哋攞資料啦。呢個導賞團最有趣嘅地方呢，佢哋會帶我哋去好多唔同嘅景點啦，而且個快艇都係好靚，絕對係好適合去到做打卡噶。而且佢如果風平浪靜嘅話呢，佢哋會帶我哋穿越呢一啲懷峽谷，我唔知點形容呢個地方。你睇其實真係好壯觀，就算同情嘅人呢，全部都係大人啦。如果大人小朋友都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，做親子活動嘅話，就更加好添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海蝕洞啦。佢哋話似一個蠟燭喎，有一點點嘅光嘅時候，一瞬即閃噶啦。成個導賞團見到嘅都係呢啲咁宏觀嘅石。我覺得如果想試下香港即係非鬧市嘅地方呢，參加呢個西貢嘅團就真係最好。無論係帶小朋友嚟定係一對情侶嚟，我都覺得係好適合去參加呢個團，尤其是係你未試過喺呢個角度去到欣賞香港嘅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另一個團，因為我同團有2架船，呢個我記得係叫蝙蝠洞，相傳以前係有蝙蝠啊，依家應該冇晒啦，所以啱啱都見到西貢嘅地質公園真係香港嘅寶藏啊！我哋呢日一夜住完 WM Hotel。然之後再去天台嗰個無邊際嘅泳池，夜晚嘅時候再出海坐墨魚，然之後第2日朝早就去參加呢一個4棟火山遊覽團，係真係好充實啊！覺得咁呢條片就去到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